一對戀人 couple 咧就邂逅咗啦，但係到咩地步咧就個戲冇講啦。咁然之後到EK 佢喺屋企俾老豆趕走咗落嚟嘅時候咧，咁見到AK 咧，其實嗰度係兩個可能性嘅。即係就係對於觀眾嚟講嗱，其實嗰度原本我拍嘅時候有個擁抱嘅，但係後尾我剪咗就冇咗啦。唔係，仲有一個位應該係跳樓啊，對唔住有個擁抱就冇咗，就冇用到，因為後尾個劇本出嚟我應該覺得sorry 我由頭講過嗱，佢喺下邊咧，佢哋嗰個關係起碼係朋友啊嘛。即係如果我嘅成長裏邊咧或者而家都有，如果你有一個朋友即係佢最我住西營盤嘅，咁佢話今晚咧就同老豆嗌交，咁呢的而且確其實最多講好近咧，就我個女發生嘅，有個同學就同屋企鬧完交，就走咗出嚟，就係上嚟我度瞓得唔得？咁咪得咯，即係話輝仔同EK就起碼係呢個關係啦。因為咧跟住落去，佢哋仲有啲譬如畫畫然之後各自生活去建工茶餐廳係繼續擺檔畫畫俾警察充公咗啲畫，就係各自嘅生活。然之後就賣兩餸飯就再到跟住翻去咧，就有第一次嘅所謂性行為啦。咁咧嗰啲佢哋去幫佢喺差館接佢嗰啲咧，即係我就會係當係兩個交往咯。同埋即係一個戲嗰個而家演128分鐘啊，即係個承載力有限。而我一開始我唔係即係好似之前有啲宣傳，我話呢套唔係 BL 電影，我的而且我哋都唔係想拍，即係你要講咧就借一個巴士爆炸案借題發揮，就擺咗一啲即係我哋生活裏邊城市見到嘅嘢落去。咁嗰啲談情説愛情情塔塔咧，即係其實寫兩場落去，即係唔計出嚟個效果冧唔冧好唔好睇嗰啲唔講先啦，即係擺到啊！但係歸根究底咧，即係唔係想拍一個談情説愛嘅戲啊嘛。咁同埋由於我又話呢一行做咗40年啦，即係我睇個劇本已經知道出嚟嗰個時長大概幾多。即係我唔會搞一個風林火山，然之後好辛苦去剪啦。咁我就即係亦都因為子彈有限，即係希望用到嘅錢就將來觀眾會睇到。即係呢個經濟效益啦，同埋演員嘅演出，唔好做完一大輪出嚟冇咗，咁就又唔係咁好咯。咁我簡單啦，就係嗰段叫做所謂留白咗咧，因為我由始至終唔係想拍一套談情説愛嘅戲。